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elena Chow from Davidson Property Advocates。我本身係一名會計師，亦都係持牌地產代理，講流利嘅廣東話同埋國語。喺過去呢10幾年，我喺 Melbourne 都曾經買過好多大嘅屋，亦都喺過去呢2年攞到 Buyers Advocates of the Year 嘅獎項。有好多人問我點解要揾買家顧問去幫佢哋揾樓啊？唔係自己上網睇就得咩？理由好簡單，第一就係時間啦。嚟揾我哋嘅客人好多都係好工作好忙，或者佢哋本身唔喺墨爾本度住，咁佢哋好需要我哋幫佢做資料搜集啦，去睇屋啦。另外最重要嘅就係揾一啲市場上佢哋揾唔到嘅屋。我同我嘅團隊有超過50年嘅地產經驗，我哋嘅合作夥伴例如設計師同埋估價師，再加上我哋同中介嘅良好關係同埋佢哋嘅信任，佢哋經常都會介紹一啲市場上冇嘅屋俾我哋嘅。跟住就係幫客人揾一啲市場上從來都冇嘅房屋啦。喺過去呢一個財政年度呢，50%我哋買嘅屋呢，市場上係從來都冇放過嘅。呢個成績呢，都係有賴於我哋同中介嘅長期嘅合作嘅信心啦，同埋佢哋對我哋嘅信任。跟住就係談判技巧啦。咁好多人呢就話佢哋自己去拍賣舉手出價咪得咯咁。但係呢，當你喺呢個情況之下呢，好難去作出一個冷靜嘅決定嘅。但係我哋就唔同啦，因為我哋係局外人啦。喺未出價之前，我哋會做好多資料搜集啊，同埋做好多比較市場分析，去估計依間屋係值幾多錢。咁去買屋呢，其實呢就有幾種唔同嘅方法嘅，有啲係拍賣啦，有啲係私賣，有啲就係意向出價。咁每一個賣屋嘅方式呢，佢哋嘅分別呢，都會直接影響我哋嘅談判技巧嘅。咁呢一方面呢，都係我哋嘅強項。最後就係保護客人嘅私隱啦。由於我哋代表客人去睇屋啊，同埋同中介聯絡談判，變咗呢，我哋就確保我哋嘅客人嘅資料受到保密。呢一方面呢，對講價呢都好有幫助㗎。本公司嘅核心價值有3部分，第一就係透明度啦。我哋經常同客人透過電話、WhatsApp、微信、電子郵件，確保佢哋知道我哋嘅進展係去到邊一度。第二就係房地產嘅知識啦，我哋嘅團隊夾埋有幾十年嘅房地產經驗，再加上我哋同中介嘅良好關係，估價師嘅資訊，再加上我哋公司投資咗喺好多方面嘅軟件上，例如 CoreLogic、P-Doll、Landchecker 同埋 Bluebeam， 呢啲都係可以幫助客人去詳細去分析一間屋嘅價值。最後就係堅忍啦，無論揾屋嘅過程係幾複雜，或者談判出現咗啲咩問題，我哋嘅團隊都希望能夠做到最好，務求精益求精。呢樣呢就足以證明呢，我哋點解喺過去呢2年都能夠攞到呢個 Buyers Advocate of the Year 嘅獎項。呢個亦都係我哋嘅團隊嘅精神。如果有興趣或者想知多啲呢，不妨可以直接聯絡我，或者 WeChat 俾我都得㗎。我哋希望每一個客人都享受到一個有效率、明智同埋成功嘅買屋過程。多謝大家。